自己其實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咧，就一路嚟咧，我個皮膚咧係有咁嘅，將好多好容易生暗瘡，尤其是下擺度下巴。所以我覺得好多人又好似都有咁嘅問題啦。因為佢一直生，其實佢之前我食嗰個呢顆食光嘅產品過後咧，又比較好啲。但係最近因為又忙，一時又比較遲瞓，就開始又一粒咁樣開始 feel 到咗佢嚟咗嗰啲痘嗰啲開始係嚟。所以佢嚟嘅時候，以前可能我差唔多2-3日先慢慢開始燒。最近因為我哋話食呢晒啊嘛，對腸胃好嘛，而且我呢度嘅下巴嘅痘係同腸胃係好有關係嘅，所以我就開始食開嘅時候，我就發覺今日洗面咯，我就發覺做緊我嘅一粒粒嗰啲開始生嘅，好快停咗啊，好快冇咗，所以今日我洗面，尋日其實夜晚我都發覺到咗嘅，今日早晨嘅時候再摸嘅時候，完全就開始冇咗。所以我覺得佢嘅嗰個效果好快，因為佢未 pre 佢未 pro，佢加上係有個 poster 力，show 咗個嘅效果係非常之快嘅。同埋另外一個就係我發覺到皮膚比較啱，比較圓滑啊，比較滑。如果你真係有乜下巴嘅問題嘅，一定係加我哋嘅腸嘅嗰個有益成分，所以我哋嘅皮膚就可以變得仲好。